我差啲贏啊，仲有一個。我又差啲贏，我帶完九隻之後，你睇。帶完九隻之後，個八仔九鬼死嘅。話我8隻牌8個唔同㗎。即係藍色嘅。人哋一直叫我打微對，我真係冇信心。其實每一次開波會入球。邊個最好打？啲係咪8個牌邊個啊？過嚟差唔多啦。mà về đâu kia rồi á thì có nhất chẹp phải冇，到你啦。咩動嘅啫噃？咁你覺得我8隻打唔死？打13打5仔。冇緊要，我當佢入咗佢。當佢入咗啦，得咧。一仔點？好啲唔得嘅。唔得。當佢入咗啦。入咗啦。入嗰個葉牌嘛要過款嘅，咪即係望壓個牌啊！就打到最尾2個人上膠㗎啦。過2日，會2個。唔使落，係咁打喎，等我打你佢出嚟。佢話嗰個波已經當係已經入咗啦。我能打得你。
冇兒仔。而家都冇得打啦，嗱會冇過來一頁係滑劑一頁，八百啦。滑劑我入。冇咪求其打。知我打個唔出，抌佢打佢。冇所謂。將啲波全部趕晒嗰邊，塞住個袋。係啊。好球。好嘢，我有。三啊嘛。三仔。即係你冇啦，一去4條3嗰度。好啦。全部都唔會㗎。哈！入咗個啊！有冇？夠啦。而且塞住左字定右字？你冇嘅我，我以為你要冇啦，佢過嚟嘅，執牌，我以為你去打。我以為你要嘅咩？哇！咁個打得死，有冇嘅就左就要啊！我積出嚟嚇死你！一陣你有冇嘅打嚟打去，打嚟打去，好似阿男啊，打嚟打。發覺你啲人越來越難有三條煙喺度，有三條煙喺度。各位觀眾，3條煙。好啦，嗱埋快啲啊！打3仔啫。信你，我信你。下個億啦。嘿，我3條煙你成日喺度打我。叫啊！你叫我啊？估下邊個啦？哦，黐線！唔使驚。慘啊！呢個慘。如果係上邊嗰啲波就呢3隻係最難點等你暴露目標先。13。唔過到。啊呢個。啊嚟得幾？冇錯，咁你一暴露目標你就唔使玩啦。我贏啊！真係難。執多隻。爭少少喎，差少少。又唔係啩？又打龍仔。誒，差太遠啦！你嗌多聲佢就會打死。算啦，唔係好驚動佢先。打死你！
12守住佢先。咁買二仔係嘛？冇理由，六仔塞緊嘅。咦，撞開嘅12係12啦，唔使講啦呢次。咁我無路目標。差啲入啦二仔。誒，啊驚！我冇驚喎。我都唔驚，我兩隻。四仔。會。波頭搞得好靚。會。12啊！黐線！接住12。咁你都唔入狗仔？哎呀！哎呀！當住你唔當住。喂，食糊啦嗰個。話阿蘭人跳舞，我真係拜拜咯。有3隻。有4仔。啊！哇！打乜嘢？得唔得？符碌食，冇用。咁都入啊！入到10水先啊！好，呢個點搞啊？呢個12要擺咁多位低，呢邊中隊冇得打。哇，好勁啊！哇，犀利嘅！烏隻鹿仔嘛，烏呀佢嘛。我估到你肯定會帶狗。咦？咁咪阻住個12，14又頂住，唔使驚佢。狗仔係頂住。尾底狗仔係頂住佢尾袋，佢懵死我冇辦法㗎。哇，其實打大力啲中袋都有機會。冇得邪啫。借住你嘅4，唔好意思。仲望咩死㗎啦！哎！你又喺度考？爽唔爽咧？唔好瞄咯。隔2座山打2座山。打都打唔到你知唔知我打先下咩最犀利嘅？就防守最犀利㗎。留咗4仔俾我臨機上嚟㗎，留咗4。佢呢度機啊，呢機好難機。咁俾入都唔得，值得你入嗰度。係咪？嚟咯！我又唔知點放呢個嘢。嚟咯！嚟
你咁同我講嘢？阿盧就係阿六打死，佢又唔敢肯定咧，因為一打唔到嗰陣時，留得水我嗰陣死。好大力，仆街啦！咁你都唔係好好打嘅，切線呢場波打得真係。對於我嚟講就好打，但可以射波頭。係啊，可以白牌，死就死，死就死。需要搏㗎啦。唉，明哥，我係你，我將佢慢慢推去個波後線，等佢冇得射。喂，隻鹿仔你都有份。呢隻咁驚你啦咩？咩想打？啊！呢袋口波唔打打咩？死咪！咁都入我冇辦法㗎。咩啊？做咩派牌啊？狗仔我有㗎。佢有唔使派。入咗波頭啫。入咗波頭又唔使，入咗波頭我入咗球啫。咁嘅咩？係啊，咁嘅咩？我哋入咗都冇咩所謂。我入咗球啫。老師話咁樣揸杆問睇得唔得？射緊波就喺度分散自己嘅精神喺度講嘢，你冇得贏㗎啦！哦，喺拉希個位有難防啊！冇得贏嘅咧。四仔又唔打嗰啲嘅啦。不過呢部一定要贏，因為如果唔係撐遠好多㗎啦。咩？狗仔冇份。我攝絲襪應緊腰，肯定冇人有。冇人獵啊，幾多萬獵啊？入呢一個，然之後教波就呢度打呢個，然之後就呢鋪就勝利啫，就為佢。佢終於俾我贏啊嘛！死！哎呀！呢次真係打到手都緊埋。係唔知啊！好緊張，好緊張嘛！啊！你咁都唔入神，真係咪你㗎？你又唔係好似好似難晒啲嘢啊嘛？都係好緊張。冇得入。叫好味嘅啫。冇叫啊！叫啊！個水有人叫過烏龜啲波咩？未開始叫過啫。佢應該有12嘅，不過佢唔敢打啫嘛。應該冇，應該係9同4。佢梗係有12，睇佢估中，睇佢估中佢三條卡，要咩？你都有4嘅，唔使叫。阿男嗰陣唔係我嗰陣。咁都打唔入死咯！耶！終於整翻個。我都係。